佢呢邊咧優點就唔使講啦。第四代住宅110嗰個實用率嚇。金灣航空新城第四代住宅實用率112%，咁啊90平方可以做到4房，129平方可以做到4房，3個洗手間，咁實用嘅戶型咧喺航空新城呢度咧，大家有冇見過咧？咁今日跟住我鏡頭同大家一齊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呢套咧就係129平嘅4房2廳3個洗手間。佢咧係專梯專戶嘅，呢部 lift 咧就係你呢個空間，你呢一戶人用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個空間咧就可以擺鞋櫃，你可以做晒啲儲物擺喺出邊都得。嗱，咁我哋入嚟睇睇呢間房先。嗱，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嗱呢度有個玄關位，呢度咧佢都做咗個收納㗎。我哋呢邊嗰個咧實用率咧係去到112%嘅。咁過嚟咧第一間房呢個咧係套間，大家望下。呢個套間咧，如果你屋企咧人口大嘅話咧，你俾老人家瞓啊都得嘅，或者咧你朋友多咧，呢個套間咧亦都可以俾朋友用。我哋呢個空間咧，佢咧因為我哋呢度係小高層，咁佢望到嘅咧都係我哋嘅園區嘅花園，咁啊花園嚟嘅。我哋呢個咧，佢呢個交標咧就比較高嘅嚇，咁咧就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咧牀咧，佢係做到3面落地，而且呢個牀咧佢都有呢個1.8米，唔係話1.2米嗰啲牀。咁跟住鞋櫃個位咧呢度。鞋櫃咧，佢都預留俾你噶啦。嗱，而家佢哋做咗簡單嘅，但係咧你做翻個到頂鞋櫃咧，完全足夠空間。佢呢個設計就呢個第一間房啊，呢度啊，佢嗰個面積咧都接近去到成20個方噶啦，呢度都。所以話咧，佢呢啲房間係比較大。第四代住宅咧，果然係零舍唔同。嗱，我哋睇下個廳先，大家睇到未？我哋呢個廳咧，佢嗰個開間咧都有去到成6米深噶。嗱，呢邊咧係你嘅梳化位咁啊，呢一邊咧就我哋嘅電視機，背景牆呢個綠色嘅咧都係加樓標準嚟嘅，綠色呢個大理石嚇。咁睇睇我哋呢個陽台先啦，陽台咧佢呢邊咧就望翻呢個遠景啊。嗱，洋房嘅好處咧就係佢嘅樓間區比較闊，同埋佢望嘅嘢比較多咯。咁啊呢啲咧就非加樓標準嚟嘅，你可以跟佢咁樣設計嘅。因為而家好多朋友咧買呢啲咁嘅單位咧，露台咧佢都會做呢個空乾一體嘅，同埋洗手盆啊，同埋到頂嗰啲櫃嘅。睇睇我哋個廚房同埋餐廳先。嗱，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嚇，咁啊呢邊係北向，啱先係南向。咁餐廳咧，佢而家咧就擺咗個長台咯。咁如果你想空間細啲，空間再大啲嘅話咧，其實我建議咧，你擺個圓台反而顯得仲更加大，因為圓台咧。你成呢個兩人位呢度咧可以 cut 咗佢，就擺個圓台喺中間，所以呢個成個客廳咧仲會更加大啲。長台咧係比較壓地方嘅，但係咧前提你一定要呢個廳比較大啲先得。嗱，廚房啊，大家最中意嘅嗱呢個廚房咧，洗手盆、星盆係單一個嘅，窗咧係兩面退出去嘅窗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儲物或者到時擺熱水爐嘅位置嚇。嗱，呢個就熱水爐嘅，呢啲喉啊全部都喺晒度嘅。咁啊3件套啦，呢啲抽油煙機啊，同埋呢個洗碗機啊，膠標嚟嘅，唔使講嘢啊。佢呢啲華發咧做嘅出品咧都係比較好嘅。跟住就雙門大雪櫃，嗱你睇呢個位夠唔夠你用？咁大個啊！我平時我哋啲客咧，啲師奶咧，同埋家庭主婦咧就最中意咁大個一個廚房嘅。咁啊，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咧，你除咗咁樣整膠攞係咁樣膠嘅。你仲可以咧參照我哋141平方嘅，即係呢啲咧呢一個位置咧做咗佢一個開放式。嗱，出嚟呢啲先。嗱呢度咧呢個位置可以剝咗佢㗎，你可以做開放式嘅廚房，做翻呢啲咁嘅拉趟門就可以㗎啦，好實用啊！呢個戶型好中意，好多人睇到都係。嗱，睇翻第二間房先，呢個第二間客房咯。咁個客房咧，佢呢個設計咧都係一樣嘅，望遠景。我就覺得咧。佢華發咧有一點要改進就係，其實佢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直接做埋訂製嘅衣櫃啊，因為你咁樣咧先至可以大家都睇得到你個空間大啊嘛。當然佢而家咁樣整嘅話咧，一樣係可以擺得到，知道個空間大，但係咧我哋再花多少少心思，如果做埋嗰個到頂嘅定製衣櫃，咁樣我哋睇到咧就更加貼切啲啦。洗手間呢度
我哋呢個洗手間咧就同傳統嘅一樣，都係入邊有個飄窗位，咁我就唔入去睇啦。咁啊呢啲咧都係嘅。呢個設計咧亦都係而家佢同灣仔1號啊嗰啲咁嘅，其實佢交樓咧都比較相似嘅，都係用翻呢種有少少淺色或者青色呢個設計。呢個咧就第3間客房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間房空間係咪？我哋呢邊係北面嘅嚇，呢個咧就望翻北面。咁啊呢個咧做書房啊，做你嘅工作室都可以。咁啊呢間房就自己大家可以隨時點樣設計都 OK。咁我哋中央空調咧嗰啲風管機咧，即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主人房咧就呢度，佢咧設計咧就成排個都係做晒呢個衣櫃俾你嘅。不過咧呢一個咧唔係交樓標準嚇，大家知道佢咧係只不過做俾你睇，做個版俾你睇咯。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其實4間房有3間房咧都係南向景觀。南向景觀咧你就視野好啦，樓間距咧會比較遠。大家知咧，我哋呢啲小洋房咧，佢嘅容積率係比較低，整體居住咧係比較舒服噶嘛。各位觀眾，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A5座嘅3樓示範單位。咁呢邊咧係2部 lift 4戶嘅嚇，2個95，2個115，3房同4房。我哋而家先睇呢個95嘅3房嚇。嗱，呢個型圖，佢個廳咧都好大。咁啊，佢嘅一個設計咧就係兩面開嘅。入嚟咧呢啲節母門咧係交樓標準。呢個鞋櫃咧就做咗一個鞋櫃同埋呢個手櫃嘅位置嚇。當然呢個咧唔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嚇，大家要知道一下嗱。咁咧我哋先睇房間先啦。一開入嚟呢度，咁啊佢呢個設計咧係做咗動靜分區咯。呢邊咧係2間客房嗱，客房位置大家睇下，佢同樣都係做到110嘅實用率㗎。咁啊呢間客房咧南向啊，望翻我哋嘅花園景啊。咁啊佢呢個設計亦都係中規中矩啦，都夠用嘅。洗手間咧就係做咗中間位，呢邊咧就係兩邊嘅客房去用嘅呢個洗手間啦。咁啊睇下呢個房間先。咁啊呢度咧就做咗一間房。其實咧我覺得咧就2間客房咧佢嗰個面積咧都一樣嘅，不過咧就呢邊呢間客房咧會比較暗啲。嗱，大家知道咧，同埋佢望嘅景觀咧係一般般嘅嚇，因為係喺2棟樓嘅之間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都有缺點嘅，唔係話所有都有優點。呢個房間咧係望住2棟樓嘅中間咯，就所以佢採光冇咁好嘅。頭先第一間房咧就望花園，所以佢嗰個採光咧係好好。嗱，大家睇呢個客廳，呢啲咧撐下一睇。咁啊，廚房呢邊咧，大家睇下，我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呢邊係雪櫃位嚟嘅嚇，佢呢個係呢個做咗個收納嘅雪櫃嗱，因為佢呢個95平方，大家見咧呢個廚房唔係太大啊嘛，但係佢呢個設計咧就比較好啦。我哋而家做咗呢個3電式呢種推拉門嗱，俾大家展示下，俾大家睇睇，咁樣咧就隱藏晒入嚟啦，你可以當晒開放式廚房咁樣用。呢度亦都係一樣。咁樣亦都係咁樣3電式咁樣一拉埋嚟咧，你就合晒嘅啦。膠標嘅話咧，同樣都係一樣嘅。呢啲洗碗機，咁啊星盆，咁啊呢個膠嗰個窗嗰時咧係冇貼呢個磨砂嘅，係睇得到出邊嘅。如果你要呢個磨砂嘅位咧，你就到時自己黐上去。咁啊餐廳位嘅話咧就一般般啦，呢度只係擺到個4人位。即係呢個戶型設計咧，我覺得咧，你餐廳如果擺咗呢度咧，咁啊一入門口咧就顯得比較細啦。如果其實有條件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改佢，可以擺喺呢出邊呢邊都得。因為呢邊咧你可以做個飲茶室，或者做個而家佢做咗呢個儲物啊嘛。咁你其實你真係自己住嘅話咧，呢度咧擺個餐廳都 OK 嘅，擺個長方形嘅台。因為呢邊係 sofa，跟住呢邊係睇電視啊嘛，呢邊係呢個電視背景牆啊嘛。所以話咧，餐廳位可以唔需要擺喺廚房門口嗰度。我哋睇睇我哋呢個陽台先啊。嗱，佢呢個陽台咧都好長嘅。嗱，陽台咧就呢個係我哋嘅南向，咁啊睇到花園嘅。我哋呢一座咧就交樓咧就去到27年年中交樓，所以交樓時間會晏少少。但係呢邊呢個價錢咧就抵啲嘅，好似我哋90平方呢個咧18000幾啫嘛單價。你喺航空新城嚟講咧，呢個單價嚟講好平噶啦。主人房嗱，主人房嘅套間咧亦都一樣，佢呢邊咧係
將嗰個飄窗位，因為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係有兩個飄窗，呢邊一個飄窗，呢邊有個飄窗，咁呢邊咧就做景觀飄窗，呢一個咧就將佢打造成一個櫥櫃，就擺衫放嘢，咁樣都好好用噶啦。我哋呢個床咧，你仲可以買大啲都得，三面落床。所以話咧，佢點解可以做100%實用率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啲主人房都已經去兩個飄窗位俾你用啦，所以加埋起嚟咧個實用好高嘅。我哋睇睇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咁呢個戶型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有啲似灣仔1號嗰個129嗰個。嗱，呢個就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佢都有翻個明窗。總體嚟講咧，呢個戶型咧就比較適合剛需。睇翻我哋而家成交嘅咧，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咧喺呢邊做嘢啲員工啊，或者喺附近學校啲大學啲老師啊、教師咁樣買呢度嘅，因為呢度咧性價比確實係好高啊嘛。呢個戶型90平做3房，而且大家睇到我哋個廳嘅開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。呢個戶型咧就總體嚟講咧就適合剛需咧，170、180萬咧就可以起步噶啦。咁啊就已經買到航空新城華發商都附近呢邊嘅3房嚇，不過交樓時間就耐少少。咁啊，佢呢邊咧優點就唔使講啦。第4代住宅110嗰個實用率嚇。咁啊，缺點方面嘅話咧，同樣都係啦。咁樣我哋咧就而家未係現樓，咁啊買嗰個等嘅時間咧會耐啲咯。27年嗰陣時先年中先可以交樓咯。如果中意呢個屋苑嘅朋友咧，歡迎評論區或者嗰個 WhatsApp 加我微信都得。我咧將會發一份詳細資料，同埋咧另外贈送你一份咧中山珠海嗰啲睇樓嘅買樓攻略。我係阿 John，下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